校長多年嚟嘅悉心教導。我哋係嚟自4B 班嘅劉宇軒同埋洪立賢。陳校長你多年嘅貢獻，今年你要離開，我哋感到依依不捨。我哋希望你喺退休之後可以做多啲運動，有益身心。你仲要記住多啲返嚟探我哋啊！我哋係5C 班嘅陳浩朗、張家寶、高仲賢同埋我黎展陽和可親嘅陳校長，多謝你咁愛錫我哋。當我知道你要退休，我好唔捨得你。希望你退休生活愉快。得閒返嚟探下我哋同埋小保羅啊！陳校長，我係5B 班嘅許卓南。我係蕭子成。我係梁俊林。好多謝你咁多年嚟為我哋學校服務嘅，你每年都令到我哋學校進步，令到我哋有更好嘅學習環境。當我知道你要退休嘅消息後，我都感到好可惜。但係希望你退休後生活愉快，會過嚟探望我哋啦。你喺聖保羅宣小學裏面嘅付出，我哋係永遠都唔會忘記嘅。多謝校長。你好，我係5A 班嘅伍偉恒。我係張善圖，多謝你呢15年嚟對我哋學校嘅貢獻，同埋悉心嘅照顧。希望你退休之後嘅生活愉快。祝埋你青春常駐。多謝陳校長。我係1A 班嘅鄺卓君。我好多謝校長俾我入呢間學校，同埋我好多謝佢嘅悉心教導。佢退咗休之後，佢去旅行嗰陣時就玩得開心啲啦。首先多謝校長俾機會我成為聖保羅大家庭嘅一份子。多謝校長過去為我哋付出同埋努力。希望陳校長將來幸福愉快。好多謝你哋過去1年教導我哋、照顧我哋同埋愛護我哋。我哋會好好讀書，做品學兼優嘅學生。最後，我哋祝陳校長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。校長，我係1B 班嘅黃巧芹。多謝校長為我哋付出嘅努力，我哋會好努力讀書，做個好孩子。校長，我係1B 班嘅葉瑞謙。校長，得閒多啲返嚟探我哋啦。校長，我係1B 班嘅郭瑞樹。祝願你生活愉快，身體健康。我係1B 班嘅林俊傑。祝校長身體健康，退休愉快。我哋永遠都記住你慈祥嘅面孔。我哋係2B 班嘅，我係許尚恒。我係林炳榮。我係將來。我最中意見到陳校長喺禮堂度同我哋分享新聞。我最中意見到陳校長頒獎俾得獎嘅同學。我最中意陳校長燦爛嘅笑容。雖然我哋好唔捨得你退休，但係我哋最開心嘅事就係你退休之後可以做你自己中意嘅事。祝陳校長身體健康，每日都過得開心精彩。我哋係2A 班嘅黃子哲、高向峰、黃迪珍。有時我哋會喺操場見到陳校長，有時喺課室外面見到陳校長，有時喺停車場見到陳校長。每次見到陳校長都會見到親切嘅笑容，我哋會記得同懷念呢個笑容。多謝陳校長嘅教導，祝陳校長生活愉快。陳校長你好，我係5A 班嘅張凌希。我聽到你話要退休嘅時候呢，我好唔捨得。我希望呢，你喺退休嘅嗰段期間度，
開開心心、輕輕鬆鬆咁樣過你以後嘅生活。多謝。我哋係一師班嘅小朋友，我係梁子華，我係黃子仲，我係余永昌。校長，你係我哋學校嘅媽咪，我哋喜歡你嘅笑容。雖然我哋只相識1年，但你總是在我哋身邊，加油打氣。我哋會好好記住你嘅訓勉，努力學習，做一粒咖啡豆。雖然我哋唔捨得跟你講拜拜，我哋祝你身體健健康康，退休生活愉快，年年25歲。請你時時返嚟探我哋呀！我係3A 班嘅盧樂希，聽講你要退休啦，所以好唔捨得，祝你退休生活愉快。聖保羅永遠都係你屋企，我哋每日都好歡迎你㗎。校長你好，我係3A 班嘅戴進衡。時間過得真係好快，轉眼間我已經喺聖保羅書小學讀咗3年。喺呢3年嚟，我覺得好開心、好充實，因為就係你陳校長俾我嘅。陳校長，我得知你要退休，好好休息，我感到非常之唔捨得。你每日喺台上對我哋同學嘅教導，我都會銘記於心，將所有寶貴片段都記喺我嘅腦海裏邊。希望你永遠記得我哋。如果有時間嘅話，你可唔可以嚟返聖保羅書小學探我哋啊？最後，我祝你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。我係3A 班嘅余啟俊，我喺度祝陳校長生活愉快。我哋都好掛住你㗎。陳校長你好，我係3C 班嘅曾柏希。陳校長，你處事認真同埋親切嘅笑容令我最難忘，多謝你為我哋所付出嘅辛勞。我衷心祝你身體健康、生活愉快、平安如意。陳校長，你好，我祝你退休之後，身體健康，唔記得咗。陳校長，你退休啦！我祝你退休之後可以過著好快樂嘅生活。你多謝你對學校咁大嘅貢獻。陳校長你好，我祝你身體健康，平平安安。喺你榮休之後，可以多啲出去遊玩。我好感謝你。陳校長，每次見到你，你總會帶住親切嘅笑容。而家你退休啦，我哋好唔捨得你。多謝你一路帶領住我哋嘅同學同埋學校。我哋祝你開開心心、健健康康，生活愉快。我哋係3B 班嘅，我係陳正林，我係林海發，我係冼宏俊。多謝陳校長令到我哋成為保羅嘅一份子。祝你退休生活愉快。喺第時我哋畢業嘅時候，你都要記住返嚟呢度睇我哋嘅畢業禮啊！我覺得校長呢就係呢幾年都好好啦。咁無論我哋有咩問題，佢都會幫我哋啊。咁佢啲教誨都係我哋都會深深咁記住
咁我希望佢退休之後生活愉快，咁可以繼續開心咁過。咁就係多謝校長咁多年都係咁努力，同埋去悉心教導我哋呢啲聖保羅嘅學生，同埋維持嘅呢間學校做得好好啦。咁希望佢退休之後咧，可以好輕鬆、好快樂咁過住佢嘅退休生活啦。咁就多謝校長6年嚟對我哋嘅照顧同埋教導啦。咁就而家要退休，咁我哋都會唔捨得你嘅。咁祝校長有個愉快嘅退休生活啦。咁多謝校長咁多年嚟嘅悉心照顧啦，令到我哋依家真係又好好咁樣，同埋希望校長呢退休之後會生活愉快、身體健康。咁即係就6年啦，咁佢就陪伴咗我哋呢6年嚟我嘅小學生涯啦，就好多謝佢對我同埋我啲同學嘅悉心照顧，同埋教導啦，同埋都係希望佢退休生活愉快啦。多謝佢喺咁多年好努力咁教導同埋照顧我哋，咁我祝佢喺退休之後過住一啲愉快同埋健康嘅生活。咁多謝校長6年嚟悉心嘅教導同埋照顧啦。咁而家知佢退休，咁我哋呢啲畢業生同埋其他同學都好唔捨得，因為佢做校長係做得好好。咁我希望佢退休後生活愉快、身體健康。多謝陳校長一路以嚟嘅悉心照顧啦，同埋多謝佢循循教誨。咁我呢就會銘記於心。佢呢做校長做得好好，所以我哋所有嘅同學呢都好唔捨得佢。希望佢呢退休生活呢好愉快，可以周圍去玩，身體健康。咁我就好多謝校長啦，呢6年嚟對我哋嘅悉心嘅栽培同照顧啦。咁喺呢6年裏邊呢，喺聖保羅書院小學生活裏邊呢，其實呢，我哋都好開心嘅。每次見到校長呢，校長總會係用一個好親切嘅笑容同埋態度呢，去同我哋打個招呼，完全唔會擺喺校長嘅架子。校長你退休啦，咁希望你呢都會有一個好愉快、好開心嘅生活。仲有校長，當我哋做錯事嘅時候，你都係唔會介意，你總會係咁俾機會我哋，咁俾我哋去改過我哋嘅錯誤。多謝陳校長，多謝陳校長呢6年嘅悉心照顧同埋栽培，佢對我哋非常之親切，同埋給予我哋好多嘅鼓勵。有一次我喺參加唱歌嘅時候呢，佢俾咗我好多意見同埋鼓勵，叫我唔使怕醜，可以盡情咁唱，所以我好多謝佢。希望佢退休生活愉快，身體健康。多謝陳校長，你俾咗我好多自由我哋，你陪伴咗我6年啦。你而家退休，我好傷心，但係希望你退休愉快。多謝。咁今年就係校長退休啦，咁我想祝校長身體健康、退休生活愉快，咁之後嘅日子就開開心心。咁我都知道校長你退休啦，咁多謝你之前收咗我入呢間小學啦，咁我就可以好開心咁同我啲朋友一齊喺度學習同埋玩耍啦，咁祝你退休愉快啦，咁退休之後嘅生活開開心心咁樣，最重要係健康。多謝。校長你今年要退休啦，咁我祝你退休生活愉快啦。好多謝你呢6年嘅支持同埋教導。我都好多謝校長，你呢6年嚟入面教咗我哋咁多嘢，亦都幫咗我哋呢間學校好多。咁其實我哋咁多年嚟都生活得好開心，我哋好多謝你。陳校長，我哋一定會記住你對我哋嘅教訓，我哋會永遠掛住你㗎。陳校長，祝你退休生活愉快，身體健健康康。